大家好，我係 Fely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留意過魷魚同埋八爪魚之間嘅分別呢？一時之間，你哋又有冇辦法分辨出佢哋兩種唔同嘅海洋生物呢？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，書名係《魷魚氣撲撲》。喺開始之前，邀請你哋先撳個掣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啦。如果準備好，我哋就一齊睇下呢本故事係講咩㗎咯。魷魚氣撲撲。呢排魷魚都仲係會匿喺海底嘅屋企嗰度生悶氣，點解呢？因為大家都總係會將佢誤認為八爪魚啊。要知道，魷魚同八爪魚都有幾大嘅分別㗎。首先呢，八爪魚就只有8隻觸手，就係話同時只可以處理8件事情。而魷魚佢哋呢，有10隻觸手，比八爪魚足足多咗2隻㗎，即係話可以同時多處理2樣事情。所以魷魚佢哋可以一邊刷牙一邊食漢堡包㗎。好明顯，魷魚覺得呢一個係佢同八爪魚嘅一大差別，但某啲海洋生物好似唔太認同喎。就例如呢群魚太太啦，佢哋鬧哄哄咁樣游咗過嚟，笑住咁話：喂，魷魚，但係你冇留意咩？你哋兩方都有好多觸手喎，呢個都係你哋嘅共通點嚟㗎。再講，我哋迅速咁游緊水嘅時候，又點會有時間喺度數你哋有幾多隻觸手啊？撈亂你哋一啲都唔出奇啊！魷魚聽到不斷咁喺度搖頭，唔一樣咯，魚太太，我同八爪魚爭好遠啊！八爪魚嘅頭呢係滑碌碌嘅圓橢形喎，而我哋魷魚個頭啊係尖尖地，好似三角形咁㗎，有時甚至好似粒5角星嘅上半部㗎。魷魚不知靚仔幾多啊！呢個時候，螃蟹兄弟樂呵呵咁樣爬咗過嚟，佢哋又開始喺度笑啦。魷魚兄弟，你哋唔好忘記喎，大大嘅頭都係你哋嘅共通點嚟㗎，即使形狀有啲唔同都好，遠睇都係冇乜分別。仲有啊，你哋嘅身體咪又係一樣軟綿綿咁樣。呢一點都好相似㗎。魷魚聽到忍唔住漲紅咗塊面，佢又不斷喺度搖頭，唔似啊，唔似啊，螃蟹兄，八爪魚同魷魚不知爭幾遠啊！八爪魚吐出嚟嘅蜜汁好似煙霧咁樣一嚿嚿嘅。而魷魚噴出嚟嘅蜜汁啊，會變成我哋自己嘅分身㗎。明明魷魚就犀利好多，你唔可以將我哋搞亂㗎喎。喺遠方嘅水母聽到，忍唔住搖搖晃晃咁樣飄咗過嚟，喺度笑。喂，但係你哋遇到敵人咪又係一樣要吐蜜汁，然後當敵人見你哋唔到嘅時候，你哋咪又係一樣會盡快逃走。喺呢一方面，你哋都真係好似㗎，都唔可以怪我哋成日撈亂八爪魚同魷魚㗎。
去到呢個時候，魷魚已經好嬲啦，佢忍唔住開始為大家上起生物課喎。唔係啊，各位，請你哋睇真啲，我哋魷魚不知犀利幾多啊！喺魷魚家族裏邊呢，有同鯨魚一樣巨大嘅大黃魷魚㗎。我相信佢哋絕對比八爪魚有型上10倍啊！聽到呢度，海龜爺爺就慢吞吞咁樣游咗過嚟啦。佢就話俾魷魚知，喺八爪魚家族裏邊都有非常巨大嘅同伴㗎。就例如北太平洋嘅巨型章魚咁樣啦，佢哋都分分鐘可以同鯨魚差唔多大㗎。果然，八爪魚同魷魚都係好相似嘅生物啊！魷魚聽到海龜爺嘅發言，超級之嬲啊！佢忍唔住開始大嗌：唔同啊！我都仲未講晒。喺我哋魷魚家族裏邊，喺深海嗰度有一啲會好似星星咁樣一閃一閃嘅同伴㗎，仲有啲喺淺水啲嘅地方，又有啲同伴會好似飛機一樣飛出水面㗎喎，不知犀利幾多啊！而且喺我哋嘅魷魚家族裏邊，有成450種嘅同伴咁多㗎。我敢打賭，八爪魚先冇咁多種啊！如果將八爪魚同埋魷魚當成同一種類嘅話，會好傷腦筋㗎。正當大家圍埋喺度熱烈討論緊八爪魚同埋魷魚嘅差別嘅時候，遠處有一隻八爪魚慢慢咁樣游緊過嚟喎。而仔細睇嗰隻越行越埋嘅八爪魚，我哋會見到八爪魚都非常之嬲啊！佢一游到過嚟就忍唔住抱怨：我次次都俾人當成魷魚咯！我講咗好多次啦，我都唔係魷魚，我係叫八爪魚啊！八爪魚講完，轉向佢身邊嘅魷魚：我咁講都係你害㗎咯，每次都搞到我被誤認成為係魷魚，明明八爪魚就贏咁多。魷魚聽到呢一句說話，忍唔住同八爪魚開始打交啊！佢仲喺度嗌：乜嘢啊？你講咗我要講嘅說話啦！明明係我哋被當成八爪魚。講完，魷魚伸出佢嘅觸手，吸咗喺八爪魚嘅頭頂上邊，不斷刮啊刮，刮啊刮。而八爪魚都不甘示弱，伸出佢嘅觸手，吸住咗魷魚塊面。佢哋雙方都用咗最自豪嘅吸盤，不斷使出佢哋嘅必殺技。好唔容易，當佢哋分返開嘅時候，八爪魚就好自豪咁話：你睇，我用我嘅吸盤吸啊吸，搞到你塊面腫晒啦！我相信我先係最勁㗎。緊接住，魷魚都好唔服氣咁話：但係你睇，我用我嘅吸盤刮啊刮，搞到你個頭傷痕累累咁樣，明明我先比較厲害。講到呢度，八爪魚同埋魷魚突然唔講嘢啦，佢哋好似諗起啲嘢喎。佢哋發現，原來佢哋雙方都有好厲害嘅吸盤，最緊要嘅係佢哋都會用吸盤當做自己嘅武器。
經過呢一場戰鬥，佢哋發現，即使兩者有好少微妙嘅不同，到頭來佢哋都係好似嘅物種嚟㗎。海洋夥伴們見到佢哋和好如初，都紛紛游到佢哋身邊，開始喺度安慰佢哋。其實你哋好似都冇關係㗎，因為章魚同魷魚都各有好多唔同嘅優點，係好厲害嘅海洋生物嚟㗎。聽到大家嘅讚賞，章魚同魷魚都相視而笑，仲忍唔住用觸手拗拗自己個頭添。原來佢哋都一直誤會咗對方啊！從此以後呢，八爪魚同章魚就經常會一齊喺海底嗰度玩。佢哋成日約出嚟一齊傾偈，有時又會用大家嘅觸手互相比拼喎。某一日，當佢哋正玩得開心嘅時候，見到遠方有一隻海豹游緊過嚟喎。而仔細一睇，嗰隻越游越埋嘅海豹，海豹都好嬲啊！原來佢經常俾人當成海獅啊！唔知海豹同海獅可唔可以好似八爪魚同魷魚咁樣，可以揾到大家相似嘅地方，唔再嗌交，和好如初呢？咁今日呢本故事就講完啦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有咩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